今日嚟睇下9位主唱嘅 vocal。首先嚟睇圭賢，圭賢最大嘅特色係控制，每一句都好穩定，呼吸控制成熟，情感輸出自然，同時共鳴保持一致，所以聽落舒服，但係又充滿控制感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佢係風主都富。而家睇白賢，白賢最大嘅特色唔係高音，而係控制，每一粒字，每一下轉音都非常自然，細節非常多。歌曲需要力量，就可以即刻推上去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佢係都主權富。而家睇金俊秀，金俊秀最大嘅特色係全面爆發、控制、速度、情感，幾乎全部都有。舞台感染力亦非常強，所以力量同控制可以同時存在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佢係權主、都同豐富。而家睇 DK 最大嘅特色係高音衝擊力，聲音明亮，穿透力強，現場非常穩定，同時保留流動感，所以高音唔會太重，亦都唔會太硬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佢係權主豐富。而家睇盛歡，盛歡最大嘅特色係情感、故事感同埋穩定度。當歌曲需要力量，又可以即刻爆發，所以情感同力量平衡得非常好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佢係豐主權富。而家睇中豪，中豪最大特色係力量，高音衝擊感非常強，投射力又非常高，所以每一下高音都充滿壓迫感。中豪嘅能力比較少，但係少唔代表佢弱，只係集中響最擅長嘅方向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去做權主。而家睇救國，救國最大嘅特色係全面，適應能力高，唔同曲風都可以駕馭，整體控制亦非常平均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去做權都豐混合。最後睇志文，志文最大特色係音色，聲音輕，流動感強，情感感染力又非常突出，所以辨識度一直都好高。
所以最後我會歸類去做都煮豐富。最後睇 Chan 最大特色係高音穿透力，共鳴集中，控制成熟，高音保持力量，同時亦保留細節，所以聽落乾淨、直接又非常穩定。所以最後我會歸類去做都煮豐富。你覺得邊個最能打？多謝收睇。